呢個又係一個小小菜床，真係好細。冇辦法啦，屋企種嗰啲。咁嗱，呢一棵番茄咧就係大番茄嚟嘅，就係之前嗰啲番茄斷枝變得比較靚，就揾水養咗佢出咗芽啦。咁就種喺呢度啦。嗱，就係少少一個位置，呢個菜種就係得咁大個噶啦。嗰啲有幾棵kale 係細細棵嘅，係咯。第日臨時種住喺度先啦。咁啊係啦，嗱呢番茄，所以用種子種一棵番茄，等佢大咗，咁有時間太多長得太多分枝咧，咁就可以剪出嚟用水養咗佢出芽啦，就可以移植啦。所以有時間一棵啊種咗成10棵8棵就係咁解啦。嗱，呢度底下咧番茄啦，大番茄啦，咁上邊咧就仲有呢個。最頂嘅仲有呢個，最頂個尖尖咧，我就要摘咗佢噶啦。嗱，頂嗰個尖尖就要摘咗佢啦，因為一棵番茄最高就有4寸就夠啦，1寸2寸，已經係3寸4寸，已經去到5寸啦。嗰啲如果去到5寸咧，個番茄就好細噶啦，摘到個尖出嚟啦，唔可以太多嘅，太多咧嗰啲番茄就會好細個。係啦，嗱呢棵番茄就咁啦，已經上到呢度。